你同過去嘅自己和解咗未啊？你知唔知啊？雞蛋咧喺外邊打開咧係一個食物嚟嘅，而喺裏邊打開咧先至會變成一個生命。人生咧就係咁噶啦，外力打破咧，我哋叫佢做壓力；喺裏邊打破咧，我哋就叫佢做成長。好多人都問我，點解覺得自己戴住個面具？其實唔係你唔接受呢個世界，而係你仲未真正接受緊自己。所以咧，面對外面好多攻擊，其實我哋對自己內心咧都有好多唔和解。你同過去嘅自己和解咗未啊？你同你嘅原生家庭或者啲曾經傷害過你嘅人有冇和解到呢？如果冇，你會覺得好辛苦。但係一啲嘢學識咗和解，你就會發現缺點加優點其實係一個特點嚟㗎。霸道嘅人咧，行動力好強嘅；細膽嘅人就會好小心；冇主見嘅人，其實咧佢識得傾聽。當你可以兼容唔同嘅特點，你就會連結到所有人。有人話到咗40歲先會真正咁得到和解，但係喺之前咧，其實我哋仲係有好多嘢會搞到你暈暈陀陀咁樣嘅。所謂40不惑，唔係冇疑惑㗎，而係終於學識咗同自己和解。而當你真係同自己和解咗，你就會自然出現3樣嘢。就係自愛，自愛係唔需要活喺人哋嘅眼裏邊，自主係你自己可以決定你自己做啲乜嘢，而自由唔係你可以做啲乜嘢，而係你有底氣咁揀，我唔做啲乜嘢。所以咧，圓滿嘅人生從來都唔係追求完美嘅，而係由裏邊打破，完成一次重生，學識和解，最後活出真實、豐富同埋自由。